繼獅子山之後，大帽山同埋飛鵝山懸崖亦都被掛上我要真普選嘅巨型標語。一幅我要真普選嘅黃色標語，尋日被發現掛咗喺飛鵝山懸崖嗰度，面向清水灣道。飛鵝山高超過600米，係九龍最高嘅山峰，附近居民亦都可以睇到標語。暫時未有團體承認掛標語，而警方就話已經派人到場視察。 而喺大帽山，有人喺山頂嘅天文台雷達站掛出爭取普選嘅黃色橫額，附近一條柱亦都被人綁上黃絲帶。漁護署表示會跟進調查呢兩宗個案。